出動啊，但係有啲特別啊，係好特別啊！我哋係去船釣啊，我就係真係第一次咯。S 先生就唔係，但係因為佢係自從劇烈嘔完之後咧，佢怕咗啊。今次破天荒啊，唔知點咧結果。頭先就其實行路去搭地鐵嘅，而家咧坐低咧就係食，我就食緊嘢，佢就食完嘢。食完啦，早餐加晏晝兩溝，一個餐當兩餐食。因為我未試過船釣咧，我驚咧打嚟會人口打嚟。佢嗰時係我嗰時係坐嗰啲咁嘅快艇仔喺果洲嗰度，哇！嘔到啲魚出嚟啄我嘔出嚟嗰啲嘢，佢都唔食我勾。你唔好打你俾我，你唔好打你俾我。咁我哋食完嘢就係買魚嚟咯。附近有街市嘛，我哋買街市啲蝦咯。買完蝦咪上船咯。咁稍後再睇下點啦。睇下點啦，係啦。眨下眼，我哋而家排緊隊等上船。噔噔，隻船好似話嚟緊喎，唔知邊隻。上船再影下呢，差唔多到啦。唔係佢咧就停完個碼頭，跟住就會去翻出海嗰度咧釣咯。佢啊，哎呀，讀唔到添，點解讀唔到㗎？S 先生啊，唔知做乜啊？頭先有嘢啄，應該頭先嗰紮沙腩嚟，棘咗。呢個大眼仔嗰啲嚟。街係中唔中？哇！好大條啊！哎呀，鬆咗，唉，走咗。唔使啊，走咗。唔知咩嚟啊！哇，中！喂？